Hello，歡迎嚟到兩腳周圍走啊！嚟到台北 trip 嘅 Day 5咧，咁我哋咧一嚟咧就嚟到永樂市場呢度咧食魚生嘅。咁我哋咧今次食嘅咧就係遠龍山魚行啦。咁有啲咩咁特別咧？就係咧佢嘅麵豉湯咧係飲飲嘅。咁只要咧每人消費滿台幣280蚊咧，咁個味噌湯咧，咁呢個就係海鮮味噌湯嚟嘅，咁咧就可以飲飲啦。咁呢個永樂市場咧，除咗遠龍山魚行之外咧，咁咧亦都有其他嘅小店嘅。咁一齊睇下咧有啲咩小店啦。咁有賣衫嘅鋪頭啦，賣水餃、賣嘢飲嘅鋪頭，賣糖水同咖啡嘅鋪頭，賣精品咖啡嘅鋪頭，同埋賣傳統小食嘅鋪頭，例如仙草凍啊、綠豆沙啊等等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食遠龍山魚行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個麵豉湯咧都好多料嘅，咁有好多海鮮喺入邊啦，咁亦都有三文魚啦等等嘅配料嘅。咁我哋咧仲嗌咗啲刺身啦、壽司啊、三文魚壽司啊、蝦壽司啊、蝦沙律啊同埋鮑魚等等嘅，都幾好食幾新鮮。咁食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咗呢一間老貓咖啡嗰度咧玩貓貓，同埋飲下嘢、食下點心啊、甜品啊等等嘅。咁呢間咖啡咧總共有3層嘅，咁咧第一層就冇貓貓嘅，咁就純粹放你點餐啦。咁第二層咧就會係有好多貓貓啦，咁你就可以同啲貓貓一齊食下嘢啦，咁樣樣嘅。咁第3層咧都有好多貓貓嘅，咁啲貓貓咧有啲咧就會係比較細個為主啦，咁有啲咧係等待領養嘅。咁第3層嘅區域咧就唔可以飲食嘅，咁不過咧就有好多嘅玩具咧就可以同啲貓貓一齊玩嘅。一齊睇下咧呢間貓貓咖啡啲貓貓係點啦。咁嘢食方面咧，我哋就嗌咗3杯嘢飲啦，同埋1個栗子蛋糕嘅，仲嗌咗1個雞扒套餐同埋1個朱古力窩夫嘅。咁呢啲嘢食都好精緻好靚啦，咁用嚟打卡影相咧就一流啦。咁不過咧就唔好對啲嘢食期望太高啦。佢嘅杯墊咧都會有貓貓圖案嘅。之後咧我哋咧就嚟到咗大稻埕啦。咁大稻埕咧呢度咧有片海嘅，咁咧側邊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小食店啦。咁咧買個嘢食坐喺海邊咧嗰度睇住日落咧都幾 chill 幾正嘅。咁呢度睇日落咧都好靚嘅。夜晚咧都會有啲叔叔姨姨咧喺度跳舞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到南機場夜市啦。咁一齊睇下南機場夜市有啲咩好食啦。咁我哋咧第一檔食嘅咧就會係呢間烤魚嘅，咁佢啲魚咧就係用鹽去焗啦。咁咧我哋食嘅時候咧就咁開個皮，然後食入邊啲肉嘅，咁就可以落檸檬汁啦，同埋少少嘅胡椒粉嘅，咁食落咧都幾鮮幾好食嘅。之後咧我哋就飲呢個台北市夜市之王英姐嘅珍珠奶茶啦。之後咧再去咗4元炭燒呢度咧買呢一個嘅燒魷魚。最後咧因為夜市太多人啦，咁所以我哋就買咗啲甜品咧翻民宿食嘅。咁我哋咧就買咗個滷肉飯啦、珍珠豆腐花啦，同埋紅豆豆腐花，仲有一個燉湯嘅。咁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